禮拜啊嘛，我而家個個禮拜都嚟玩噶啦。冇咁啱啩，如果係有聽日禮拜去唔得咩？咁咪就係咁遠，我要禮拜先出嚟見得到你噶啦。好邪啊！聽日係禮拜，你又唔使翻學添。真啊，聽日禮拜阿 B 仔又唔使翻學，唔啱等阿英湊阿 B 仔去玩下嚟。今日禮拜啊嘛，佢哋邊時有咁早起身啫？哦，係啊，今日係禮拜嘛。啊，今日禮拜啊，唔怪得知你哋兩位咁得閒啦。今日禮拜，啲醫生放假㗎。聽日禮拜噃，係啊。咁聽日啦，聽日係禮拜。好啦，咁禮拜你多數喺邊度食晏？尋日禮拜啊嘛，嗰啲銀鋪啊唔開門。聽日禮拜我都休息，啊，我嚟揾你啊。好。咦，天柱，點解今日禮拜你都唔得閒啊？今日禮拜啊嘛，琴日嘅事我真係抱歉啦。你係英文啊？我係司馬成啊。嗱，聽日你生日，啱啱係禮拜，我同你同埋美賢要交我玩日啊。老爺，聽日禮拜唔知你用唔用車咧？今日禮拜，我會成日喺度。哦，唔該晒。